龍蝦湯泡飯喺粵菜真係好出名吓。今日我阿優啊就喺屋企教你點樣煮到利軟嘅龍蝦湯泡飯。嗱，首先咧我哋要準備啲咩食材咧？就係呢個基圍蝦啦，同埋呢個龍蝦，就係咁簡單兩樣嘢嘅啫。首先咧第一步咧一定係燒鑊水啊，抌落去，燒到微微紅色嘅就熄火，跟住咧倒出嚟就得。嗱，如果呢一步咧喺酒樓嘅做法咧，就係攞去炸咗乾之後，跟住倒碎佢，跟住再煎嘅。不過喺屋企咧唔使咁嘅，我教你少少油啦，跟住抌落去煎一煎就得噶啦。將個水分煎乾佢，跟住再攞呢個鑊鏟碾碎佢就得噶啦。嗱，如果喺酒樓咧，我哋通常就會掉落冰機入邊冰嘅，跟住就比較容易碎啦。不過你喺屋企打咧，咁樣咧佢個鮮味同埋嗰個纖維咧冇咁易流失啦。食落去咧個味道都好啲嘅。除到呢個蝦咧溶爛爛咧，咁就差唔多噶啦，就開始煎佢。佢時不時反下佢喎，如果唔係好易燶啊呢個。嗱，我哋炒緊呢個蝦嘅同時咧，隔籬就可以燒個熱水就得噶啦。水滾啦，就直接倒啲滾水落去當。會煎過嘅蝦咧，攞去煲湯咧，個味道食落會更加香濃嘅。呢個咧，通常我哋喺酒店都要煲3個字嘅。不過喺屋企咧，我唔想嘥煤氣啦，應該5分鐘就差唔多噶啦。呢個蝦咧煮緊嘅時候，你就可以燒第2鑊水啦，因為呢個蝦咧要煎2次，煎一次咧係出味，第2次個湯先會濃嘅。Later 5分鐘時間到啊，倒咗出嚟先。重複啱先嘅步驟啦，將佢煎乾之後再加水落去滾第2次啊，跟住將第1次煲嘅湯都滾埋落去，將呢個位咧剪一剪佢先，跟住攞呢個扭扭，嗱咁樣一扭咧，個龍蝦肉就出嚟啦，完整嘅龍蝦肉。嗱，如果你哋喺屋企整咧，最好咧呢度整個冰水燙咗之後，跟住抌落去，咁咧啲肉就好易出嚟噶啦。如果唔係就好似我而家咁啦，好難搣啊！你喺屋企咧搞唔到咧，可以攞個刀劃一劃呢度都可以攞到出嚟，再攞把鉸剪剪佢都得嘅。呢個龍蝦肉都攞到出嚟，煮好之後咧，而家就可以倒出嚟啦。而家個蝦湯咧就好濃噶啦。呢個咧其實咧同鋪頭賣嘅冇乜分別嘅。而家呢個湯啊唔係吹水啊，真係同酒樓出品一樣咁濃啊！哇，好濃嘅蝦味啊！燒熱個鑊啦，跟住咧將個龍蝦頭同尾掉落去整熟佢。嗱，而家睇落咧同酒樓冇咩區別啊嚇。煎好之後咧就可以裝落去擺盤啦。龍蝦頭攞起之後咧就可以擺下盤嘅，跟住頭先炸龍蝦嗰啲油咧就可以攞嚟炸米嘅。呢個好簡單啊！呢個煮熟嘅米風乾之後咧，落油溫炸一炸佢就 OK 噶啦。嗱，而家再將頭先個蝦湯倒落去調味，少少鹽啦，跟住一匙羹少少嘅糖，咁多雞汁啊，加咗之後重新將個蝦湯重新煲滾佢，沖翻芫茜，龍蝦肉擺入去，龍蝦肉煮熟之後咧就可以起鑊裝盤啦。嗱。點樣啊？呢個碌得唔得啊？我嘅手藝都係有㗎，唔係吹水㗎。唔好成日以為我探店唔識煮嘢啦，得唔得先？同酒樓煮嘅。下一期咧想睇我煮啲乜嘢咧？可以話評論區話俾我知。